手下留情 ，Family Day 之老豆係靚女媽媽嚟嘅，係歡迎何雁詩你好 ，Sam 你好，兩位好咁啊第一次上嚟手下留情呢個節目啦，打個招呼先啊，劉偉恒，你好，好榮幸。大家都係父母啦，即係開始要踏上嗰啲暑假完啊，要翻學放學啊，接放學嘅心情。你即係身為一位公眾人物，如果你去門口接放學，會唔會成日好多時都會即係揮手啊、認到啊？又唔會喎，可能我區因為我就係啱啱開始就住學校啦，咁就喺屋村度嘅，咁其實住即係去得嗰度嘅人都係即係家長都係住嗰頭嘅，咁所以反而係我覺得冇乜嘢，都係同啲家長即係傾下啊，話我哋第一日一齊翻學嗰啲即係新生家長就話喂，你嗰個女點啊，我個仔又點啊，咁樣溝通下咯。你入咗群組未啊？我未啊，通常嗰啲家族群組好重要噶，不過我老婆就叫我哋通常，因為我個人就比較執着嘅，咁叫我你唔好亂咁講嘢啊，咁樣啦，係啦，好啦，嗱，我哋今日揾阿 Step 上嚟咧，即係作為一個媽媽啦、太太啦，以一位歌手啦、公眾人物啦，你點樣將你嘅情緒收埋，或者應該咁講啦，或者喺屋企入邊，你係會點嘅咧？其實見到阿仔就好開心嘅，因為佢真係佢好小事又覺得好好笑啦，跟住無啦啦又劇聲啦，咁對住佢又真係唔會唔開心。只不過咁我諗大家都明，其實湊小朋友係攰嘅，無論你幾開心都好，你都係覺得好似 burn 咗好多嘢咁樣，即係將你個腦袋嘅力量都好似少咁部分咁啊。我諗喺小朋友即面前唔會啦，但係就係喺佢瞓咗覺之後就會有一個即係自己嘅 moment，無論睇電視啊定係寫歌都好。咁喺嗰個位就可以俾啲情緒放出嚟咯。嗱，我哋之前男人就討論過，我哋嘅情緒就可能係打機啊，唔係嗰個情緒夜晚自己一個獨處就係，哎呀，下個月要交租喎，哎呀，要交學費喎，媽媽嘅擔心喺邊呢？我諗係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長遠嘅plan 計劃嗰種擔心咯。可能我仔個 situation 有啲唔同啦，即係如果你話真係要擔心，係擔心佢自理能力啊，或者如果係有啲乜嘢嘅 therapy 啊，佢可能要去外國做啊，即係呢啲比較點講呢？即係一啲長遠啲嘅計劃，而希望佢可以第時大個，我哋老咗都唔使擔心，太擔心佢咁樣，係呢啲嘅擔憂多啲。係不過我覺得阿仔係我哋算係好彩嘅，佢都係即係每日都幾 happy 啊。我哋係真係攰啲嘅啫，即係因為佢未識行，要滴住佢啊。咁呢啲嘢攰啲咯，但係其次係好開心嘅。係我之前喺即係某份報章我都寫咗一個題目啦，就係講其實即係。爸爸媽媽就梗係辛苦㗎啦，即係我阿爸阿媽又好辛苦，我哋做爸爸媽媽嘅亦都好辛苦。咁但係最大嘅 reward 就係咩咧？就係你睇到啲小朋友好開心。咁啊，我啲女就比較大啦。咁而家譬如做嘢做到好攰啊，又黑雨又紅雨都要翻工，跟住翻到去攰賴賴。咁最開心嘅嗰個 reward 係乜嘢咧？就係我每一晚都會做呢個動作，因為通常我都係會俾我啲女夜瞓，即係佢哋瞓咗覺我先翻到屋企啦嚇。咁我就會偷偷地打開對門，裝下佢哋瞓到好冧嘅樣，咁啊，因為啲小朋友瞓覺啲形態好好笑噶，譬如我細女抱一抱佢，譬如我細女會食手指啊，大女就瞓到即係氣晒啲被啊咁樣啦。咁但係你見到佢哋啊，即係嗰種好天真無邪啊，即係我哋亦都無謂將嗰啲辛苦話俾佢哋知啦。咁但係你見到佢哋好開心，佢哋又過咗一日啦。咁我哋就幾辛苦都值得啦。咁呢個係每一日對我嚟講一個最大嘅 reward 嚟嘅。見到佢哋瞓覺瞓到傻晒，咁我就好開心。咁啊 Step 咧，你點樣去即係照顧你嘅小朋友？當然可能仲會再投入到更加多嘅精神同埋你點樣去舒緩你嘅情緒咧？就係寫歌。又唔係啊，其實佢好笑容㗎，即係佢可能佢有陣時譬如眼瞓啦、攰啦，咁佢會扭計喊啦，咁佢嗰啲喊都係唔係持續哇嗰啲佢跟住之後就再咁樣。咁但係如果要佢開心咧，好簡單，可能同佢步步節啦，或者抱起佢轉圈啦，跟住佢就唔記得咗噶咯喎，即係呢啲佢就已經唔記得自己有眼瞓，總之 keep 住同佢玩就 OK 嘅。睇佢瞓覺又係正嘅，因為我仲有 BB cam 啊嘛，咁所以一路會睇住佢咧。我最中意見到佢係即係大字型咯，向上大字型，因為你覺得嗰個
點解我咁中意大自然？因為我覺得佢好似好信任個環境啊。嗯，即係通常如果我自己瞓覺，我係攣埋一邊噶嘛，因為好需要可能大家壓力好大安全感啊嘛，係嘛？但係我見到佢咁話手朝天投降吧咁樣 feel， 我就覺得喺佢嘅生活其實可能真係好多嘢都好 safe 啊。你同你先生即係嗰個屋企嗰個工作嘅分佈係，即係個 role 係點樣樣嘅？即係爸爸媽媽個 role 有啲咩唔同㗎？佢係勞力係咯，即係佢負責送翻學嗰啲咧，好多時候都係佢嘅。咁送 therapy 啊咁樣，有啲特別嘅 course 我哋會一齊去上，例如我哋上緊手語堂啦，咁嗰啲就會一齊啦。咁但係好多時候爸爸都係辛苦啲嘅，佢就要負責車出車入啊。咁我就負責係嗰啲文書啊，同埋公關部啊，即係遞文件啊，跟住約堂啊嗰啲啊，約醫生啊，跟住要去同嗰啲即係國際嗰啲組織去講關於 Angel 文啊，咁我就負責做呢啲嘢嘅。係餵嘢食咯，都係媽咪負責。我第一次聽到咧，即係有一位太太啊，即係親口表示啊，對於嗰個老公啊係要做司機車出車又係表示知道佢好辛苦噶。我第一次聽，因為咧嗱，我唔知啊，即係咧。好多包括我嗰兩個女，即係而家3個女啦即係連埋我太太，佢哋就會覺得你都係揸車啫，慘得過我哋要搭車，即係類似呢一種啊！揸車有幾辛苦啫？你坐喺架車度等，你都可以喺入邊聽下歌、瞓下覺啊！咁好少可會喺我個屋企嗰3個大弟當中咧，係聽到啊！哇！你揸車出車入都真係好辛苦下㗎，我好少聽到㗎。反而係覺得因為個時間咯，即係因為我真係比較做嘢比較忙啲，相對起上嚟，咁佢就會可以即係一朝早咁啊起身送佢翻學，跟住之後晏晝又會喺度接埋，即係嗰個時間分佈，我覺得係辛苦。即係如果我突然間要每一日都要抽呢個時間出嚟，我可能未必 commit 到，但係佢就好肯好樂意咁做。有冇分黑面白面嘅咧？因為我最近發現我就係被全家公認做黑面嗰個嘅。咩叫黑面白面？即係負責鬧人嗰個咯。我哋 good cop bad cop。係啦，即係例如我個仔唔食飯咧，我媽就會講嗱，唔食飯啦嘛，打電話俾爸爸噶啦，咁佢就會食飯噶啦。又或者早幾日佢唔肯食菜，咁跟住之後我就要行出嚟，我明明喺房做緊嘢嘅，我要行出嚟望一望佢。咁佢就會好自然就會自己食菜咁樣嘅。嗱，最尷尬係咩咧？即係例如我唔緊要啦，我做呢個位啦。咁但係我媽無啦啦有一朝提我，你唔好成日鬧你個仔啦，佢驚你㗎。咁我話係，但係你拱我去嗰邊嘅喎，即係我有啲咩事俾你拱咗出嚟做擋箭牌。咁你哋有冇分？我哋又冇乜嘅，因為其實佢鬧佢都未必明咁樣啦，同埋佢基本上都冇乜嘢好鬧嘅，除咗食嘢係曳啲之外，咁變咗係，反而我覺得我同先生咧對佢咧都會有啲佢個 schedule 有啲嚴謹啲嘅，反而係姐姐咧就會覺得，哎呀你媽唔俾你瞓㗎，你媽要你食嘢㗎，唔關我事㗎，即係佢係嗰啲咧起我咁樣，因為我姐姐係好錫我個仔嘅，我姐姐係由我自己2歲湊到我而家，再跟住幫你湊仔，係啊，哇咁咪佢同我媽好似睇住個孫咁樣，哇好難得喎，係啊，所以佢真係當佢係孫咧，即係譬如我買嘢俾我仔，佢會同翻我講話多謝你啊咁樣。哦係啊，我都諗緊我羅州話幾得意喎，多謝你買嘢俾你個仔喎，係 OK 係，所以係好 sweet 嘅。咁所以如果話黑面白面咧，咁可能我同先生就會嚴謹啲咯。咁即係公公婆婆同埋姐姐就會比較白面啲。哦，咁有冇啲嘢係大家嘅理念係有啲唔同？我覺得係唯一唔同最，因為佢其實都我個仔又未算好多嘢要去逼佢，要去 push 佢嘅，但係唯一唔同係最近話講校巴咯，因為咁我同先生都係想去坐校巴嘅，咁個校巴如果因為我哋政府學校啦要申請，咁我哋申請到一個位係即係佢會係直接嚟到我屋企樓下接埋，跟住之後送埋翻嚟咁樣啦，咁我話哇好方便啊正啦，咁跟住我媽話唔好啦，唔好坐校巴啦，佢成日覺得坐校巴未必有人睇住 BB 啊，跟住不如我自己車啦，但係我同先生都知道咧係唔
唔會㗎，即係佢話自己車可能係車得2-3日，跟住之後就會全部係我哋自己搞翻嗰隻咧。咁但係最尾就即係我媽都 respect 我哋嘅即係意見嘅。咁最尾都係我哋決定俾佢坐校巴咯。即係嗰個時間，我覺得係對於我哋一家人嚟講都會係鬆動啲、輕鬆啲啊。咁而家即係會唔會過咗相對地比較艱難嘅階段咧？對你嚟講？冇噶喎，呢個艱難冇得放鬆嘅階段係唔會停嘅。即係會唔會應該係叫做適應咗啦，或者我覺得入翻咗學就會好啲嘅，即係因為大家都會多啲時間係啦。咁喺學校就真係好好嘅，佢哋又會餵埋佢啦，因為仔未識自己餵自己啊，餵埋佢啦，跟住又會有晏教時間啦。咁佢翻學嘅，因為喺特殊學校咧，佢主要就唔係話學 ABC 嘅，佢係學一啲物理治療啊、職業治療啊，或者一啲自理能力嘅。咁呢啲都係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好實用嘅 skill 咯。咁同埋有一段時間喺學校，我又真係可以 flexible 啲啊。係啊，即係起碼有啲時間休息下，或者學你話齋填下表啊，寫下歌啊。唔係，如果佢搭校巴，其實真係姐姐可以送到落去嘅話，我哋瞓得晏啲都好啊嘛。係，唔使晨咁早趌起身。係，因為咧，即係如果大家冇做父母嗰啲，就未必明白到呢一樣嘢。其實阿爸阿媽咧，真係好需要充電嘅。係啊，係需要睡眠嘅。係啊，因為係一個長途戰嚟噶嘛。係完全明白，好辛苦啊！嗰中間咧即係瞓下又醒，跟住同埋唔係即刻瞓翻噶嘛。係啊，即係嗰種睡眠係唔係一啲有 quality 嘅睡眠嚟噶嘛？係。咁所以我係好需要有一晚，不過我仔係自己瞓嘅，不過都係好需要係有至少5-6個鐘嘅 uninterrupted sleep。如果我就 function 唔到。唉，你又好啦，你有5-6個鐘。係啊，因為我仔自己去一間房，即係佢由2-3個月陪月走咗，我哋都係擺佢自己一間房噶啦。跟住之後，當然頭嗰年咧，佢就會好多即係 EA 啊，跟住佢揾唔到佢自己奶嘴咧，佢就會嗌啊。去到1歲零，佢先識得執奶嘴嘅。咁就之後先開始好啲啦。咁你哋都算係好放心喎，即係2個月就係邊一個提議你定係你哋決定？嗱，細個就俾佢自己間房啊。當時咁樣都係點㗎？我哋有傾過，咁就試過陪月喺度嘅時候，咁會有一日就係即係佢翻屋企㗎嘛，禮拜日咁翻屋企，跟住我哋擺咗佢過嚟我哋房咧，就完全我哋零睡眠，係完全瞓唔到覺。咁跟住佢其實我哋又好太過擔心啦，即係佢呼吸嗰下，我哋都會睇住佢呼吸。咁發覺唔係好 work 喎，其實阿仔瞓得 OK 嘅，但我哋就完全唔得。咁我之後就 send 翻佢過去自己房。咁之後我哋再有睇呢個睡眠嘅治療師咁樣啦，咁都係 suggest 話如果 BB 自己一間房咧，佢個 quality sleep 會好啲嘅。係，好明白嗰種啊！我頭嗰幾個月係無啦啦好驚，有冇呼吸咧？摸一摸先。OK， 個胸口有喐嘅。係，咁你哋就做啱咗決定啦。小弟啊，就係因為當時啊，都係我第一個女咧，新手爸爸媽媽，第一就梗係覺得，因為媽媽又要餵奶啦，第一啦，第二就係，咁啊一齊瞓咪好開心咯。咁結果呢件事係翻唔到轉頭嘅。咁我中間過程我唔講啦。咁我想講我大女咧，好似從來冇喺呢個節目講過，我大女同我瞓到9歲。哦，唔係。我同我媽瞓到16歲，我同我媽瞓到16歲啊！大家去問下點解話我樣咁似李先生？其中一首歌叫做《熊貓》，大家就明哇！因為咧，其實中間夾咗一件嘢，佢會喐喺度咧，其實係冇可能瞓得好嘅。咁所以咧，我喺我個細女出世嗰陣咧，我就同我太太講，我話冇得翻轉頭，今次一定要逼佢自己瞓。咁結果咧，嗱，其實老實講啊。你亦覺得好啱，饅頭同阿包包即係我大女同細女咧，佢哋瞓覺個 pattern 好唔同。包包咧而家係嘣咁上床即刻瞓得着，因為佢好細個就已經習慣咗我自己瞓，自己啜一啜手指或者摸下公即係瞓着嘅。但係大女咧佢就要搞好耐啦，因為咧以前佢慣咗要揾啲大人黐，咁而家咁大個梗係唔會再同佢瞓啦。咁但係佢自己都唔係一個易入睡嘅人，就係因為我係同佢瞓，我覺得係啦。喂，咁今日係咪傾咁多先啊哥？傾住咁多先啦。係嗰啲爸爸媽媽嘅嘢，我哋有排講啊。咁我哋下個禮拜咧就繼續請何雁詩上嚟。我哋仲有好多關於咧，即係今日只係揭開序幕啊。我哋仲有好多啲爸爸媽媽嘅嘢未講嘅。咁我哋下個星期咧就繼續啊。唔該晒，Sir，拜拜。
手下留情 ，Family Day 之老豆老豆。好咁啊，一個係我哋今個星期嘅老豆，繼續有一個媽媽咧，就係上嚟同我哋傾偈嘅。Hello，黃先你好 ，Sam 你好。咁啊，上個星期咧，我哋就即係揭開咗序幕啦。係講咗大家嗰啲睡眠啊，咪後然後又喺度講話唔得，真係冇覺瞓啦。喂，其實你平時而家咧，即係做咗媽媽，即係雖然唔係好長時間啦，你有冇發現你自己嘅生活話題好多嘢都係同湊小朋友啊？小朋友食咩啊？有㗎，即係尤其是頭嗰2年更加會嘅。咁但係我覺得我係成個人係大個咗嘅。咁但係去咗有小朋友之後啦，即係真係要為一個生命負責，同我淨係為我自己生命負責係完全兩樣嘢嚟嘅。即係好多嘢你知道。你就係佢嘅所有嘢啦，佢唔識嘅所有嘢都係由我同先生去教導佢嘅，咁呢個責任就重大咗好多咯。係，我哋呢兩集咧突然間好似好客氣咁樣講先生啦，不如我叫翻阿 Fred，嚇親大家，係啦，叫翻阿 Fred 啦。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話女仔點樣成為媽媽咧，我覺得係懷孕嗰個階段咯，即係你由懷孕你就會覺得首先荷爾蒙有好大嘅變化啦。以前我係好中意出去玩嘅，跟住之後一大肚我就想落嚟屋企啦，因為好攰啦，同埋你對於食嘢又飲食又想清淡好多啦，咁就真係嗰段時間加上係 Covid 咧，我都冇乜出過街。係喎，我先拱前啲先，係係有意思地做爸爸媽媽，定係一個意外嚟嘅？有意思嘅，我一直細個都好想，即係細個都係想做媽咪㗎啦。咁去到我哋結咗婚去 honeymoon，咁 honeymoon 嗰陣就話不如試下啦。咁試咗2個 cycle 就中咗。咁之後就係咯，一路留喺屋企。但係我覺得嗰段時間咧，你開始見到即係見到個肚慢慢有變化啦，跟住又開始去 plan 阿仔嘅將來啦。係嗰段時間真係學識會對一個小朋友負責任咯。係。係嗰個階段。咁你自己有冇發現你開始生活唔同咗？即係我意思心態啦。其實個驚嗰個位係幾時開始？即係有啲人就係一 test 到係 positive 咁就驚咗啦。阿爸驚啲嘅，大家都驚。我冇驚過，到而家又到而家都冇驚過，真係冇咩好驚。我即係如果你話驚，真係即係發現有小朋友有特殊嘅病啦，咁嗰下當然驚，但係驚咗一下咯，都唔係好知驚過嚟到。阿 Fred 嘅反應咧，即係知道佢就驚啦，咬晒底啦。嗰日係點㗎？你點樣你係一齊發現啦，定係你發現先㗎？我發現先嘅。通常得女人發現先啦。咁你講俾佢知，佢個反應係點㗎？係咪真㗎？咁樣咯。即係頭先你話阿 Fred 講話係咪真？我曾經有諗住想講呢句，但係我寫我講呢句嘢，我會唔會嬲嘅咧？因為咧又唔會嬲嚇，唔係因為我做嗰個 test 嘅時候咧係偏早期嘅，即係你知有啲 test 係可能2個禮拜做先叫做嗰個好實色噶嘛嗰條線，咁我係啱啱好問，即係我總之我好趕住一定要知咁嗰隻啦，咁所以嗰條線係見到但係唔深嘅，咁跟住俾佢睇佢就話可能唔係嘅，即係可能唔係好清楚條線咁樣。咁第二日就再去買多2個 test，咁一個就係紙嗰啲啦，一個就係電子嗰啲啦。咁電子嗰個有，咁嗰個唔會假啦啩咁樣。咁佢都係一個 shock 樣咯。咁OK 咁樣。好啦，你見到呢個表情，你當時有冇即係嗱？我唔知道你同阿 Fred 平時嗰啲相處係點樣咧？有冇啲話？咁你真係唔開心啦！咁又冇啊，真係開心嘅。咁你而家諗翻起阿 Fred 當時嘅心情都係驚嘅。你滿唔滿意佢個表現先？第一，我冇唔滿意嘅，因為件事我覺得唔係好話包佢嘅，即係我。有即係我大肚嘛，唔知大家識唔識 Angelia 咁佢係我好 close 嘅 friend 嚟嘅，咁我哋就會2個 couple 一齊去食飯，咁佢先生都會 warn 我先生就係話即係喂嗱你醒醒定定啦，而家咧有啲乜嘢呢段時間大肚同生仔嗰段時間個老婆咩都啱噶啦，即係你咩都話係 OK， 跟住明白去做，咁
咁就唔會有 conflict 噶啦咁。即係咁阿 Fred 係咪聽晒同埋照做啊？佢係真係有照做嘅，同埋佢都會即係有陣時我啲情緒勁咗，佢都會覺得嚇可能係開蒙啦，但係當然中間都有爆兩幕，但係唔知爆啲咩咁樣。佢冇嘢，但係唔知點解爆兩幕。會喊嗰啲係嘛？會嬲咯，嬲，跟住喊，跟住之後就即係自己有小劇場咁樣咯，跟住匿埋一邊喊完，跟住有一個好似冇乜嘢喎頭先，點解會咁嘅咁？係咁，佢有冇做一啲即係令你而家都覺得哇呢個阿跑好窩心嘅嘢嘅咧？或者冇做到，同埋有做到。我有一樣 sweet 嘅嘢嘅，即係因為 sweet 咧都同 sweet 有關係，因為嗰陣我平時我係唔食甜嘢嘅，大一套我就勁中意食甜嘢啦。咁嗰陣阿 Fred 就開緊工拍緊劇嘅，咁我每一日開工咧，我就叫佢share 嗰個 call sheet 俾我，就知道佢喺邊度開工。通告係啦。通告，咁我就直接 search 佢個地址，睇下附近有啲咩甜嘢賣。咁就 send 翻個 Google Map 俾佢，叫佢收工買翻嚟咯。我唔係，咁我都 sweet 嘅，因為我幫佢揾埋啊嘛。咁跟住佢就會買翻嚟俾你㗎，收工。係啊，咁都好好啊。係啊，我就反而覺得係呢個懷孕都令到其實爸爸某程度上係成長咗咯。我就最深刻印象係呢樣嘢咯。你有冇見到阿 Fred 成長咗㗎？咁絕對有嘅，但係我覺得嗰個成長係喺小朋友出世之後會比較多啲嘅。我覺得最喺我哋兩個關係最複雜就係小朋友啱啱出世第一個月，因為好唔習慣我哋多咗個人嘅相處啦。即係以往就係尤其是 Covid 啦，咁得我哋兩個人，基本上連 friend 都唔會見噶嘛，街都冇出啦。咁但係突然之間有一個人空降咗喺我哋家庭入邊，仲要係一世都係同佢一齊，咁大家都知道，你一生小朋友嗰個月嗰幾個月就係即係爸爸媽媽，跟住Fred 嘅媽媽，跟住家庭啊，跟住朋友啊，陪月啊，總之全部你識嘅人都會喺你屋企度出現噶嘛，咁就會覺得哇，點解我哋個生活係點樣呢？嚟緊係即係好似佢又覺得唔識點丟啦，因為屋企已經好多人啦，咁佢係落街跑步，佢落街跑步1個鐘咯，好嬲，跟住佢去即係我仔6月出世，佢6月中去咗一次個 friend 個生日 party， 嬲到反艇，佢話佢問我可唔可以去喎。我話你咩意思？可唔可以去啊？而家屋企唔使你湊啊，即係就抌低我唔要啦。咁我而家照顧阿仔啦，咁樣即係去到咁，我可唔可以同個 friend 出去食飯？就展現咗一大堆啲 conversation。跟住最尾我聽翻就係佢好慘，原來佢嗰日開工，跟住特登買一個蛋糕去佢個 friend 屋企門口，跟住話我擺低走噶啦咁樣。咁但係嗱，即係當下就有荷爾蒙變化，個人有攰先會咁啦。而家諗翻又覺得，如果佢真係去個 friend 嘅生日 party， 而家諗翻其實係咪覺得冇問題咧？咁而家諗翻梗係冇問題啦，但係而家唔係有嗰啲荷爾蒙啊嘛，係啊，即係真係落街跑個步咯，最多。嗱，所以跑步嗰下咧，其實都係避一避風頭嘅啫。係啊，我明啊，我明啊。而家煎到流上就嚟，有人包紮，避一避啊！嗰排好想 OT 啊！嗰排。喂，嗱，我哋今日又講完咁多先，我哋開始咧入到一啲好重要嘅關頭，我哋咧再留多阿 Step 一個禮拜啊，下個星期咧，我哋都仲未講做咗爸爸媽媽之後，同埋咧仲有屋企嗰啲四大長老啊、佢樣啊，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講啦。多謝晒何雁詩。Thank you。手下留情 ，Family Day 之老豆老豆。好，一哥係，我哋準備好啦，係嘛？準備好啦，準備好。我哋今個星期咧就繼續有阿 Step 何雁詩喺度啊，咁位媽媽你好啊，係啦。Hello。咁啊，上個星期咧，我哋就講咗喺懷孕當中啊，男人最應該避免即係發生嘅事就係衝突，係同埋笑一句，忍少句，同埋要買甜品，係啦，預咗佢會爆嘅，或者薯條，千祈唔好落去跑步住。喂，落嗱，即係仔仔而家係3歲，係啱啱過3歲。係啦，咁啊，即係做咗媽媽3年啦，亦都同阿 Fred 呢位爸爸又相處咗3年啦。我今日翻嚟想即係探討下咧，我哋都想取下經嘅，即係媽媽對於爸爸喺屋企嗰個 role 啊嘅一啲做得啱或者做得錯嘅事，究竟佢哋係點樣睇嘅咧？即係譬如咧，嗱，你有荷爾蒙變化嗰陣，就覺得佢落去跑個步或者去人哋生日會就唔啱啦。咁我都覺得唔啱㗎。一開始生咗頭1個月，我3個月之後先出咗去玩嘅。唔係咁3個月都好長喎。 3個月好長㗎啦。因為1個月之後我自己都出去玩。
係啦，好啦，我哋今日咧即係揾一個媽媽，即係作為一個啊，即係軍師又好啦，作為一個提醒都好啦嚇。究竟有啲咩係？譬如你覺得有啲乜嘢個老公咁樣做，令你覺得喂真係唔對路，即係你會即係會對質嘅咧嚇，同佢。我覺得最緊要係即係頭嗰幾個月嘅，即係而家就冇乜所謂啦，而家正常翻啊嘛。我自己就算快嘅，1個月到啦，2個禮拜至1個月到啦，個荷爾蒙就回復翻正常嘅。但係有啲媽媽可能係3個月都仲係喺度瞓緊噶嘛，因為我係2個幾月就戒人奶噶啦，咁可能耐啲嗰啲會瞓得勁啲啦。但係我好中意你用個瞓字啫，好應佢性啊，係啊，因為荷爾蒙係咁啊，真係瞓嚟瞓去啊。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作為先生就唔好覺得你因為喺屋企冇一個好特定嘅作用，因為已經有陪月啊，有其他人，就覺得自己可以出街咯。因為你就算唔係做緊嘢，你都要坐喺度睇住我做嘢。即係我知奶唔係你餵，但係你要坐住睇住我餵奶咯，你同我傾偈咯。咁呢個都係一個任務嚟㗎嘛。我想問一問先嗱，即係了解翻當時嘅情況。咁因為阿 Fred 都係一個藝人啦，咁好啦，即係當你啱啱生 BB 嘅時候，其實佢嗰陣時有冇拍緊劇啊，或者宣傳㗎？有拍緊劇嘅 ，actually 我生完，因為我係夜晚生嘅，跟住第2個夜晚佢就要出去拍劇啦。哇！咁基本上佢嚟到係，因為我哋 private room 啦，咁佢嚟到喺嗰個牀嗰度瞓都係瞓咗幾個鐘，跟住又出去拍劇啦。咁呢個冇辦法，工作冇辦法。但你出去跑步唔係嘛？我理得你工作幾多個鐘頭，你翻嚟就唔好跑步。即係一個選擇嘅問題啦。我都明白事理啊，做嘢真係冇計，你真係要做嘅。咁但係當你有選擇嘅時候，你都唔留喺屋企，因為即係你離棄屋企咯。就係咁啊！我唔發表啊！你係老婆啊？永遠都係老婆啊！我想問下，因為我哋對於阿 Fred 本身嘅形象都係覺得啊，公子哥兒啊，咁你就公主千金，佢就公子哥兒。去到真係要湊小朋友啦，嗰下嘅反應係點咧？嗱，雖然話有陪月姐姐有工人咁，但係偶然都可能要親手去換下片啊、餵奶啊，經常係啦。咁兩個係 handle 唔 handle 到咧？ handle 到，即係辛苦啲嘅啫。即係陪月喺度，我哋都有幫佢換片嘅。因為其實陪月唔係幫你湊晒個小朋友，佢係教你點樣湊小朋友。等佢即係走啦之後，我哋都仲可以湊得佢好嘛。咁換片，我記得阿 Fred 幾搞笑，因為佢潔癖嘅。咁有一次咧，就阿仔屙得勁嘢，即係爆到個片全部都係嗰啲啦。咁一打開條片，咁我仔就哈哈好開心，因為除片啦，跟住兩隻腳 boom 咁樣硬翻住自己 pat pat，跟住之後兩隻腳都係啦，跟住之後再攞兩隻手捉住兩隻腳，咁所以係4肢都係，變咗周圍都係。咁我一打開嘅時候，哦大鑊！但係跟住阿 Fred 係走咗咯，即刻即刻離開咗間房。但係佢你有冇爆炸？見到佢離開？冇，我落去跑個步先啊！我話咩料啊咁樣？唔係，跟住佢自己嗌完佢翻嚟嘅。哦，咁佢嘅潔癖係咪你覺得啊？好似真係唔同咗啦，而家即係做咗而家冇啦，而家冇啦。喂，佢而家都會，而家都哎呀咁樣，即係一路做一路哎呀咁樣。但係佢都會做嘅，即係唔會走咗去噶啦。而家都知道冇定可以走。係啊。作為一個太太，見到一個明明有潔癖嘅人，都會做一啲所謂 dirty work，你會唔會 appreciate 嘅咧？好 appreciate 佢，即係我知道佢為咗阿仔係付出好多，同埋佢因為佢係一個冇父親呢個環境入邊長大，所以佢其實唔係好識點樣做爸爸，但係佢都會盡佢嘅所能去希望做一個100分嘅爸爸咯。咁即係我。冇一個對與錯啦，嗱我知喺佢入邊，佢已經盡咗力啦。係，你會唔會讚佢㗎？咁好少喎有。唔係喺鏡頭前面做訪問會讚，所以邊次咧讚咗佢？我記得有一次讚佢啊，唔知做咩訪問，讚佢俾人剪走咗啊！你而家讚多次，我哋唔剪，跟住佢即刻話我唔中意呢個主持，都唔係個主持剪嘅，編輯啫。即係你平時好少讚，好少都好多面讚佢嘅。哎呀，我哋而家俾個機會你，係我哋唔冇啦，頭先讚晒啦，仲唔夠啊？嚇！佢有冇讚你啊？都係做訪問咯。哦，
係啊！你哋兩個啲相處嘅，我哋兩個咧，即係譬如我同我太太咧，就反而去變翻啲小朋友嘅。喂，我今日咁樣我讚兩句都得啩？跟住又或者係佢又做咗啲嘢，今日個黑雨啊，我都接兩個小朋友放學啊，你唔得閒啊，你快啲讚下我先。即係類我哋會有咁樣樣，但係其實老實講，即係呢個係玩啊，但係嗰種 appreciation 啊，即係因為如果大家都覺得嗰啲嘢係老諷嘅話咧，咁大家就好好嬲噶啦，大家會嬲或者覺得為乜啊？好多做下就會為乜，即係頭兩次冇所謂啊。如果你持續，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兩公婆相處咧，嗱我又唔覺得係虛偽嘅，不過即係有陣時欣賞下，哇！譬如好似你咁樣，一個媽媽以前係俾人照顧開嘅一個女女，而家要落手落腳要做好多嘢，又要為個仔仔奔波。咁你都做得好好啊！即係有陣時，譬如我諗翻阿饅頭媽，即係我太太，咁佢都係一個，我又唔用嬌生慣養啦，咁都係嗰啲好多人招呼佢嘅、招呼慣嘅人啦。譬如外母好錫佢嘅，咁而家要佢去即係落手落腳去照顧我兩個都唔易搞嘅女嘅話，咁我都覺得，都係一個好大嘅成就嚟嘅，咁有陣時咪讚佢兩句咯。都係嘅，其實因為我覺得係要諗翻，當你見到呢個人呢個媽媽嘅時候，其實佢曾經都係人哋個女嚟噶嘛，跟住佢點樣去，即係我成日都會諗其實我都想做翻個女仔嘅，其實我唔係特別話我要做一個 strong mom，like working mom， 但係其實有時候我都想做翻個女仔嘅，所以我覺得如果另一半係可以咁樣對待呢，咁係會加分嘅。不過我同先生個相處就比較沉寂，係啦，就大家係互相埋頭苦幹，咁就在心中咁嗰隻嚟嘅。最多係 send 翻個訪問俾你睇下，你自己你自己聽啦。咁得人讚下啦，男人呢，其實好簡單嘅啫，有陣時呢，你拍一拍佢膊頭啊，話佢你今日做得好好，佢好開心嘅。你得閒試下讚下佢。我如果要做呢啲，我一嚟去到好勁咯。哇！我真係覺得你好叻啊！你嗰啲嚟㗎，真係覺得你好叻，你點解可以做到嘅？哇！好勁啊！咁佢會唔會講話？得啦，收翻啦。同阿 Fred 個情況好類似啦，因為我同佢一拍拖嘅時候，佢已經有嗰啲潔癖嘅，即係翻到屋企要即刻除鞋啊、沖涼啊、洗手啊呢啲嘢啦。你太太，我太太係啦。咁但係去到有 BB 嘅時候咧，係我哋一換片咧，如果係大工程嗰啲咧，咁我哋就要兩個人一齊嘅，即係滴住個 BB 入廁所洗咁樣啦。咁佢就係徒手去清潔嘅。我見住佢由開始一路洗 pat pat 嘅時候，一路去到後尾係面不改容，就幫個仔或者幫個女就清潔啊。佢係變晒，咁我覺得呢下我係讚賞嘅，係啦，我都有讚佢嘅。咁但係大家係要揾一個好啱嘅 timing，大家好似兩公婆傾心事嘅時候先至會，但係仲要唔係好 sweet 嗰啲都係嗰啲好似你都叻咗啊，即係都好難，好似外人咁樣，其實都 OK 嘅，即係咁樣，但係唔似係真係讚咁樣咯，即係都仲未去到好甜言蜜語嗰種。我諗起阿 Fred 喺呢方面都有改善咗嘅，個潔癖方面真係舐啡咗啊！佢係我媽成日話以前咧未結婚，我 Fred 啲嘢都好乾淨，佢人個形象都係好乾淨啊！而家啲衫褲鞋襪周圍飛嘅咁啊，呢方面我覺得佢進步咗嘅。因為佢舐啡反而係進步。係啊，因為以前佢會我啊嘛，而家佢唔會啦，佢都係同我一樣啦。到而家調翻轉啦，有機會係會辣興你，或者令到你心中有不滿嘅咧。佢辣興我就係我辣興佢咯，即係佢會我咁咪我咪興咯，佢唔我咪唔興咯。我乜嘢咧？嗱，因為咁，我覺得我哋個 dynamic 係佢車出車入啊嘛，咁我就做嘢多啲嘛，咁佢就會成日覺得咁你都唔車出車入啦，就變咗係倒翻轉係我係個男人啦。係啊，咁呢啲嘢有陣時會嘅，但係當我知道我俾佢見到我真係其實我唔係真係出去玩，我等佢知道其實我今日有啲咩做咩嘅，咁佢就會鋸啲咯啖氣，就唔會話覺得你成日掛住出去見 friend 啦咁樣。係，咁佢係鵝型嘅人嚟嘅係咪㗎？嗰啲 passive aggressive 啊，即係你出去啦，唔使翻嚟噶啦，咁嗰啲咯。係，但係佢道唔道理㗎？即係多唔多道理講㗎？又冇乜㗎喎。係。齋
就係呢啲嘅啫。即係佢有冇一啲即係譬如一句你冇乜反應，佢就會講10句，再即係講到你服為止嗰種啊？係咪㗎？唔係嘅，哦佢唔係嘅出嚟講一句就入翻去噶啦。哦，咁都好啲。咁你自己又係一個點樣嘅媽媽咧？咁到而家我哋都覺得其實喺阿仔嗰度冇乜可以 plan 得好長遠嘅，因為真係今日唔知聽日事。我哋而家覺得佢未識行啫，咁但係可能佢突然間下個月都識行，唔知噶嘛。咁所以我哋都係 play by ear，但係就要好多時候同啲我哋天使綜合症嘅家長去溝通，無論係香港定係喺外國，知道佢哋嘅嗰邊發展成點樣，或者有啲醫學上邊我哋可以點樣 catch up。咁我會係呢一個類型多啲咯。咁阿 Fred 就真係勞力係奴隸係咯，奴隸係咯。係咁我就係資訊係咯。哦，即係咁佢就係總之收 order 做嘢，收 order 做嘢，咁你就可能係即係多啲 planning 啊，或者揾下有啲咩可能性。上網 search 又好，問人又好。約班，跟住我哋有個 timetable 嘅，一齊約埋咁啊。跟住阿 Fred 就係跟嗰個 timetable 做嘢噶啦。哇，咁佢好好喎。其實分工好仔細啊。我都間唔中會有掙扎噶嘛，即係我話你唔好教我啦，我自己嚟啦，即係嗰啲噶嘛。但係佢係會可以一路跟嘅。佢呢度跟㗎，即係因為我哋真係好清晰，我哋冇乜 overlap 嘅。當然每一個禮拜可能有幾次我都會車 BB 嘅。咁但係通常咧都係阿 Fred 都會一齊車嘅。即係如果我車佢都會跟埋一齊嘅。咁就我就淨係負責做啲 planning 啊，跟住同啲學校溝通啊咁樣。我覺得佢哋即係實踐得相當之好啊，冇乜衝突噶嘛當中。一間公司營運嚟㗎，鄭贊庭公司咯。仲有啲咩嘅分野咧？同阿 Fred？我就負責喺屋企玩多啲嘅 ，Fred 就負責同佢游水，好中意同佢游水，因為我仔係差唔多隔日就會去泳池噶啦。咁但係如果到 weekend 咧，就大家 expected 都係會一齊出去咯。咁 weekday 就係一係佢去游水，一係就我喺屋企同佢玩 swing 咁樣咯。睇佢彈琴咯，通常係佢好中意彈，可以彈成個鐘啊。係啦，嗱，你可以坐喺度睇佢嘅，你睇佢彈足一粒鐘。可以。你係陪住喺佢側邊彈。唔係佢咪咚咚咚，我又咚咚咚咁樣咯。我覺得可能因為我同 Fred 都有個共識，就係覺得其實湊小朋友都真係好攰。咁所以如果大家需要一個喘息嘅時間，就不如唞下啦。即係唔好大家推到咁盡咯，都係啊。呢個我覺得都係學習嘅，即係兩公婆係要喺呢啲位互夾啊、互相協調咧，先至係行得遠啲咯。即係成個家庭生活先行得遠落去咯。我覺得係咁啊，即係。做爸爸媽媽咧係一個非常之高難度嘅動作嚟嘅，咁我哋呢啲話題咧都講之不盡嘅，咁我哋咧不如又留多阿 Step 一個禮拜，我哋因為咧都仲未講佢嘅 me time 係點樣處理嘅，我哋下個星期繼續講啊！唔該晒何雁詩 ，thank you。手下留情 ，Family Day 之老豆。好，繼續歡迎咧！我哋今個星期嘉賓阿 Step 何雁詩你好，係啦。咁啊，上個星期就講到少少咧，即係關於做爸爸媽媽咧一個 me time 嘅。好啦，你點樣去 request 你個 me time 翻嚟嘅咧？定係我話要，我要休息嘅就休息㗎啦咁樣樣咧？我覺得我同阿 Fred 都有個共識，就係因為我係 E 人，佢係 I 人，咁所以佢嘅 me time 咧就係喺屋企彈吉他收埋自己。咁我個 me time 咧就係出去見朋友嘅。咁但係通常咧都會盡量喺屋企食咗飯先啦，跟住之後先再出去啦。咁我夜間生活、夜間工作者啊，咁我夜晚先出去。咁 Fred 就負責朝頭早嗰更咯。咁晏晝我就去翻嚟啦。咁有冇一啲位係佢表示不理解嘅咧？即係都有㗎。即係你攰咪留喺屋企休息咯，做咩要出去玩啫？咁阿 Fred 係有曾經表示過唔理解，定係其實都好快接受咗咧？都唔係好接受㗎，到而家都未。但係我即係不斷咁同佢講咯，其實真係可能我好多嘢都未必係直接同阿 Fred 講話我好攰好辛苦啊，我就係同佢講咁約咗朋友食飯啊，今個禮拜拜拜咁樣。我唔知點樣，我未諗到點處理喎。
但係冇一個解決方法。但係佢都有表示唔明白啦，未到唔接受嘅，即係唔明白，但都照做。係咁，所以即係 in return 咁，我就希望 weekend 嗰啲時間，禮拜六日就可以多啲時間，即係帶阿仔出去一齊一家人玩咯。咁呢樣嘢對於佢嚟講都重要嘅，即係一家人一齊嗰個時間。係咁通常禮拜六日我哋都係出去玩啊，或者有陣時就北上下啊，再唔係去下啲樂園啊。咁有啲 at least 有啲 family 嘅 quality time。哦，喂，我想問下咧，你放唔放心即係交個仔仔俾阿 Fred 自己，即係當然有工人姐姐或者其他人啦，但係你放唔放心俾佢自己搞㗎？湊一日咁樣，有工人姐姐就 OK 咯。個重點係有工人姐姐。即係譬如星期日，你放唔放心㗎？放心，我放心嘅。唔係個放心係喺工人姐姐度，我留意翻。如果冇咧，如果萬一冇工人姐姐，譬如星期日嚟嘅，唔得咯。即係你係唔會嘅。唔得，因為我仔食嘢好麻煩嘅。咁食嘢嘅都學 Fred 都可以，但係我未試過真係全餐交俾佢餵咯，全日交俾佢餵咯。係。咁佢有冇表示想㗎？冇。因為餵嘢食係對於我哋嚟講係 Oh my gosh，like 真係頭痛。我仔而家食嘢基本上係坐喺張飯台度超過1個鐘啦，跟住一開頭15分鐘係扮頭啦，即係唔肯食啦。咁所以唯獨真係而家係我同埋姐姐可以搞得佢掂咯。其他人都係真係拗頭嘅會。咁你單獨照顧又得唔得咧？定係都係要工人姐姐？最好唔好啦，好攰噶。行又唔係呢個問題係行又未識行，去邊都要兜住佢，即係抱住佢，跟住之後食又要扮頭咁樣。最多你話玩佢係最簡單嘅，咁玩同埋瞓覺佢都叻嘅，但係除此之外都係好吃力嘅。係，咁即係換句話講，都不能夠喺一個沒有工人嘅情況之下，一個純粹交俾其中一個人去單對單嘅照顧嘅，最好就係啊，最少2個人咯。無論係有冇姐姐都好。如果食飽飯咧，食飽飯，即係如果譬如仔仔已經食完嘢啦，咁好啦，喂，咁啊擺低俾阿 Fred，咁 OK 嘅，得嘅。但係我覺得我哋個 case 有啲唔同嘅，因為佢又即係佢好多嘢都自己做唔到，基本上佢冇乜嘢自己做到，咁咩都要鬥住。譬如當佢去沖涼，咁你教水你就要即係真係擺去 playpen 入邊啦。如果唔係佢就會唔知碌咗落地下定點，擺佢喺床上邊都唔安全嘅。即係好多呢啲嘢我哋要顧咯，所以最好都係有2個人同時間可以睇住佢就方便啲。因為咧即係好多爸爸嘅最大嘅挑戰就係譬如到啲小朋友有翻咁上下大，譬如佢2、3歲啦，咁阿媽話：不如我去個旅行先啊！嗱，擺低你俾你幾日，你搞唔搞掂啊？你講到去旅行嗰樣嘢咧，我自己係有自己去旅行啊，擺低佢哋。係，因為我就係覺得，我成日覺得即係做咗媽媽之後，頭嗰2年度啦，我係覺得。我淨係一個媽媽，除咗我媽媽好似咩都唔係喎。咁我之後就開始要 pick up 翻我自己嘅生活啦，無論係做嘢啦，定係去旅行都好啦。我就而家就係覺得我需要被重視嗰個感覺咯。尤其是喺另一半，係啊，即係你 flirt 下啊，即 flirt 下我都好啊。即係哇咁靚嘅，帶你出去食飯，不如我哋出去 dating，即係呢啲嘢一定要做嘅。起碼講咗出嚟，大家先至知道大家需要啲乜嘢咯。所以有陣時所謂嘅 conflict， 即係嗌霎都未必係一件壞事嚟嘅。最緊要係即係嗌完之後係點樣處理到，可以解決到嗰個問題先係重點啊。好啦，即係嚟到即係節目嘅最尾啦，即係回顧翻即係由有個 BB 去到而家3年零4年嘅時間啦，你自己最大嘅進步或者改變，你覺得係咩咧？我覺得我個心態強硬咗啦，即係 strong 咗啦，好多咩關於小朋友嘅嘢都頂到咯。以前可能好小事，即係可能以前嗰啲咩情傷啊，咁已經喊苦喊忽，以為自己要死咁，但係對住即係我覺得生命中最大嘅課題嘅時候，我都頂到咯。之前係即係運動員。對於你呢一個嘅情商或者頭先你講嗰個面對呢種壓力有冇幫助㗎？你覺得？我覺得運動員心態係有嘅，因為我唔會咁容易放棄啦，即係特別係面對小朋友有特殊嘅病患嘅時候，我都覺得 OK， 咁呢一頁係咁行㗎啦，咁我下一頁點行先？即係呢啲我哋改變唔到，咁我繼續係點樣做咧？我冇得話算咯，咁樣放棄咯，放屁，咁我 my life is a misery，咁所以呢樣嘢我都覺得幫到我喺人生上面或者做媽媽方面嘅。
好多謝，我今日第一次同阿 Step 傾偈啊！我而家突然間覺得好認識佢啊！呢幾個星期同埋好中意佢呢種真嘅性情啊！喂，我哋有機會再傾下偈啊！多謝你帶咗你嘅新歌上嚟啦，亦都講咗一啲即係做媽媽嘅心聲啦。咁做爸爸媽媽係唔容易嘅，咁特別你哋個 case 都更加唔容易啦。咁啊，你同阿輝都加油啊 ！Thank you，大家都加油啊！ OK， 好，拜拜，多謝晒何雁詩，拜拜。